啦，嚟到旺角大球場睇下咧賽馬會精英杯嘅4強賽事啦。咁啊，大埔咧對住李文，咁啊堅 Sir 啊，咁啊啱啱帶領住大埔咧，而家喺聯賽榜港超聯方面咧繼續都係領導群雄啦。咁啊當然希望咧就係向住其餘2個杯賽咧嚟到去進發㗎啦。咁啊呢邊見到咧就係朱兆基啦，咁啊李文嘅暫代教練。咁啊呢場波咧，李文咧亦都用咗咧就係 U22嘅門將咧潘尚希咧嚟到把守最後一關。呢個波咧就好早階段大埔將個波送咗入網㗎，不過咧就係食咗個炸糊。咁啊見到咧就係喬雲莫雷拉，咁啊因為佢越位在先啊，所以將個波送咗入網咧都係冇用嘅。咁啊上半場咧其實咧就係大埔有2個黃金機會嘅，今次咧就係過到嚟邊路咧就係見到阿喬雲巴迪啊嚇，咁但係咧俾2個球員夾擊嘅情況之下咧，最後咧呢個波係俾門將潘尚希係擋到嘅。咁啊呢個波當然啦，就你見到潘尚希嗰個嘅反應咧，其實都係好快㗎，咁啊出迎咧嚟到封殺對方嗰個射門嘅角度。咁啊跟住咧嘉榮俾呢個波咧就有啲危險啊嚇，咁啊俾胡俊銘咧從後咧就係偷咗個波，咁但係可惜最後咧就係射高咗啊。咁呢場波咧就係謝家榮咧把守最後一關，咁啊跟住見到李文咧就係上嚟呢個波一立嘅時間，艾華頓最後都揾到個空位嚟到射嘅，不過咧就過唔到阿嘉榮啊。嗱再睇下啦，艾華頓。咁啊呢場波咧就佢繼續咧就係喺右路嚟到去發難啦，咁啊推大位左腳射，當然呢啲都係佢招牌貨啦。咁啊上場波精英杯咧就係雲天樂把關㗎，不過今日咧就謝家榮把守最後一關。咁啊上半場就互無紀錄啦，咁啊見到下半場咧呢一個嘅回傳咧又係曳嘅，咁啊但係可惜咧就係大埔嘅喬雲巴迪咧冇辦法咧就係把握，咁啊如果唔係咧就先開紀錄嘅會係大埔啦。咁啊回傳就泰法蘇尼咧，當然呢個波咧就要負上好大責任啦嚇。咁啊胡俊銘咧想拉都拉唔到啊，咁啊但係一個單刀嘅機會啦，可惜咧就係喬雲巴迪冇辦法咧就係射入網，咁啊個波處邊出界。咁啊跟住到李文啦，咁啊見到又係艾華頓喎，咁啊一個 double team，艾華頓今次落底線附近嘅位置啦，咁啊用右腳狂轟個波，咁但係亦都過唔到咧就係謝家榮嘅。咁啊跟手咧大家都開始咧就係換人㗎啦。咁啊李文呢方面呢就當然啦，佢哋咧繼續都係打穩手突擊。咁啊呢個波咧好在咧就係見到立法寧也啦，從後咧呢下落腳準啊。咁啊其實就你見到阿喬雲巴迪呢已經係突破咗㗎啦，不過好在立法寧也咧就個落腳準啦，咁啊鏟走咗個波。咁啊之後咧，咁啊羅莎咧就係搏到對方嘅一個犯規啊。咁啊冇計啦，咁啊喬雲莫雷拉喺後邊咁樣落腳鏟低咗咧就係羅莎。咁呢個12碼咧就係安尼亞嚟到去操刀，咁啊結果咧能夠咧就係將個波送入網。咁啊嘉榮雖然拍到一個波啊，但係咧就係都冇辦法阻止個波入網啊。咁啊安尼亞入呢個波咧其實已經係82分鐘㗎啦嚇。咁啊李文咧就係喺比賽嘅後段咧能夠領先，咁啊希望可以一路帶到尾啦。咁啊大埔咧其實之前亦都換咗華維迪啊，咁啊陳兆坤啊嗰啲入嚟㗎啦，希望咧就係加強個進攻。好啦，呢個波黐翻落嚟先。咁啊，再一個轉身，然後咧就係射埋嚟，造就咧就係莫雷拉可以將功補過。咁但係首先值得一讚咧，就係今日咧代表大埔咧打地標戰嘅伊達里奧。咁啊，啱啱今日咧先至係官宣，咁啊佢正式加盟嘅啫。咁啊呢下轉身用右腳射埋嚟啦，雖然係有啲撻 Q 啦，但係無心插柳之下咧就係做咗個靚助攻，造就咧就係奇雲莫雷拉咧將功補過。咁啊，佢原本咧就因為自己嘅落腳犯錯咧，就係令到球隊輸12碼。咁但係咧，去到呢個補時階段啊嚇，咁啊能夠咧就係追翻成1比1。咁跟住咧，Philip 咧就俾人撞傷咗嚇。咁但係經過治理之後咧，佢可以繼續比賽。不過及後咧，佢因為腦震盪咧，所以亦都係被換走咗嘅。咁啊，Philip 咧就當然要希望繼續努力嘅。咁但係嗱呢一下咧，佢坐低咗啦。咁啊，補時階段咧，其實已經係第6個換人名額用咗㗎啦，就係杜國瑜入咗嚟。咁啊，然後 Philip 咧就因為腦震盪啦，可以再換多個換人名額，咁即係已經換咗7個啦，就林樂賢入嚟代替佢個位置。咁啊，跟住門前都有啲混亂㗎。咁啊，最後咧就係艾華頓射埋去咧，亦都係彈高咗。嗱，羅莎右路扯出嚟，跟住前面埋去衝，最後咧就係艾華頓一射，啱啱咧就喺加比爾嗰個胯下嗰條過，不過就彈高咗。咁啊，加比爾都係後備上陣㗎，呢位咧就係大埔嘅隊長。跟住呢邊又有個機會，咁但係咧就係聽到雞聲在先啦。咁啊入咗都冇用嘅，因為越位啊。咁啊盧卡斯咧亦都係後備上陣嘅。咁啊跟住呢下咧就係李樂謙傳出嚟頭槌盧卡斯。嗱，李樂謙其實咧就去到比賽嘅尾段咧，佢都抽抽地嘅，不過仍然俾到個靚波過嚟盧卡斯啊。咁啊只可惜呢個頭槌咧就係頂唔中籠。
咁啊跟住艾華頓扯埋嚟，哇！最後咧呢下頭槌又頂到埋去喎。咁啊反彈咁嘅好似，咁啊但係咧個波咧冇乜角度，阿海頂嘅李毅海啊嚇，咁啊但係就俾嘉榮可以沒收。呢個波埋到嚟中間，華維迪一搓，然後左腳一射，波好靚嘅，不過啱啱咧就係柱邊出界啊。咁啊華維迪咧其實就後備上陣之後咧，佢喺中場咧就負責派牌啦、控制節奏啦、俾波啦，同埋甚至乎自己攻門嘅。呢個波埋到去，最後咧好在就係左閘嘅宋宏毅啦，埋到嚟啱啱好咧將個波咧就係鏟到啊！否則咧就危險啦，因為保連奴咧已經有機會喺禁區頂起腳㗎啦。好啦，死球扯到埋嚟，頭槌噏到，咁但係咧泰法蘇尼嘅頭槌咧噏得太正喎，又過唔到嘉榮啊！咁啊雙方都有唔少嘅埋門機會。好啦，艾華頓又喺窄位，兩個埋到嚟撲咗喺度喎，反而呢就係艾華頓有個機會，但係中間俾人封咗，最後想撩個嘉榮，但係撩咗出去龍門後邊。咁啊打到就加時都唔好怪艾華頓啦，都冇辦法嘅。呢個波 set 埋嚟都靚㗎，咁但係咧就可惜盧卡斯有好足夠時間俾佢準備，但係都係頂多去波底啊嚇。咁啊盧卡斯咧就係大埔嘅首席射手。好啦，跟住有個罰球機會，最後一擊，咁但係可惜過唔到條環尾啊！射波嘅華維迪啊，呢個波咧過咗人牆㗎啦，龍門係飛唔到嘅，不過條橫尾咧就係阻住咗，陰公啦。咁啊最後呢一擊冇咧就要互射12碼分勝負啊！咁啊李文把關嘅咧就係潘尚希啦，咁啊大埔方面咧就係經驗較豐富嘅謝家榮，咁啊呢邊就一疾步，最後埋去射咧保連奴。咁啊，幫李文咧就係先入第一球嘅，盧卡斯幫大埔射第一球亦都冇問題。咁啊呢邊泰法蘇尼啊，李文嘅第二球都入嘅，好定當啊！咁啊至於大埔方面咧就係華維迪冇乜助跑，揼兩揼，最後一速冇問題。咁啊門將亦都捉錯路啦。咁啊跟住李文咧就係艾華頓啊，左腳交完捉到路㗎，但係個波咧一路向外彎飛，亦都夠力啊嚇。咁啊所以入咗。意大利奧。咁啊，法定時間裏邊咧就做咗個助攻啦，左腳一射，但係可惜咧越微而出啊！意大利奧嘅地標戰，咁但係可惜咧就係射失咗12碼。咁啊呢邊立法零廿咧就冇問題喎，順勢一趟咧就趟入，莫雷拉一定要入㗎啦。咁但係可惜咧右腳一趟咧又係高咗。咁啊最終咧就係互射12碼嘅情況之下咧，李文咧就係淘汰大埔，李文能夠殺入決賽。5月1號喺旺角場會對冠忠南區。